今就係平景分享，我哋今日分享一個海灘造景俾大家嘅。首先我哋加入疏水石做底，薄薄地鋪一層喺個底度就得噶啦，就好似咁樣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就加入水台，水台呢作用係保濕嘅，我哋啱啱蓋過啲疏水石就可以啦。然之後加水，輕輕咁壓實佢，等佢更加實，令到盆景專用泥土唔使跌落下一層。然之後我哋就加入盆景專用泥土，薄薄地一層喺水台嘅上邊就可以噶啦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就加少少造景上去。我哋今次用2嚿石頭，我哋慢慢咁設計佢，睇下佢邊一個位做得最自然。咁我哋就擺嗰2嚿石頭擺得自然啲，就係咁樣啦。然之後我哋開始造景，擺白化台先喺缸嘅上邊，等佢有一個草皮嘅效果。然之後我哋再加入盆景專用泥土喺個缸嘅側邊，啱啱蓋過少少石頭，等啲石頭更加自然。然之後我哋加藍色嘅沙，營造一個海嘅環境。喺加沙嘅時候呢，唔好咁大力喎，小心啲沙跌落下一層。然之後我哋加入海灘沙，做一個海灘嘅效果。小心呢個時候唔好將兩邊嘅沙撈埋一齊啊！如果唔係嘅話就唔似啦，就好似咁樣。然之後我哋喺白化台線上面加一個屋仔，再喺呢個海洋上面加2條小鯨魚，更加似海嘅效果。最後我哋喺沙灘上面加棵椰子樹，然之後咧加水，最後冚埋個蓋就完成㗎喇。如果你鍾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，最緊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我哋 2KM， 記得撳埋個鐘仔，留意我哋幾時出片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